你可唔可以講多次頭先講啲咩？即係你叫 Carissa 應該叫我騰哥，跟住跟住 Jason 話唔係喎，但係 Quinton 細過你喎，細過 Carissa 喎，跟住 Carissa 咁我叫你群弟，可唔可以錄多次我卡你哋？我覺得重新講一次就唔好笑啦。我知啊，所以我咪話屌就會咁樣跳樓錄啊！我唔知會錄嘛？3、2、1，然後就錄撚咗佢，好唔好？我卡你哋。錄啊，可以啊，而家我哋 NG。我哋而家 take two， 3、2、1開始。起眼唔剔嘢。我操你媽！輸間要唔緊要啦，唉屌垃圾啊你班，我都係錄住算啦。垃圾。咁你可以偷懶一陣，抄裙底做人唔可以偷懶嘅裙底。你收皮啊！我哋好笑啲。仆街啊！哎呀，真係好好攞出裙底啊嘛，真係我見朝嘅裙底笑到好好笑啦呢個。屌仆裙底。喂，嗰時候我大過你噶嘛，係咯，咁咪得咯，即係我同長先同埋阿 Chris 可以咯。我條嘅坤先啊，坤咁你踢咗我好多坤會唔會裙底冇？嗰個冇跳舞啦。我錄到刨下佢裙底。輸間